迎大家收睇黐住學廣東話。之前咧收到大家嘅意見，聽到有一啲喺外國長大而廣東話係佢哋嘅第二語言嘅家長，想學一啲正向管教嘅廣東話句子，所以咧我搜集咗一啲資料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比較有用嘅句子。中意呢一類影片嘅話咧，記得黐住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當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將佢哋嘅情緒講出嚟。因為咧，佢哋有時候未必清楚自己嘅情緒，所以咁樣做咧，可以幫佢哋分辨自己嘅感覺，同埋舒緩佢哋嘅情緒嘅。咁當佢哋有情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講：我知道你而家，跟住你就可以擺嗰個情緒詞彙落去。例如話係我知道你而家好唔開心，或者係我知道你而家好緊張。咁我哋咧都可以用其他嘅情緒詞彙套落呢一個句子嗰度嘅。例如係失望、失望、嬲、嬲、興奮、興奮、傷心、傷心、驚。形容咗情緒之後咧，如果想幫小朋友冷靜少少咧，我哋可以話：我哋試下一齊慢慢深呼吸。我哋試下一齊慢慢深呼吸。有時如果見到小朋友做到一啲值得讚賞嘅事咧，我哋都應該讚下佢哋嘅。咁我哋可以講：你做得好好啊，我好欣賞你啊，咁樣。你做得好好啊，我好欣賞你啊。你亦都可以正面咁讚賞佢哋，例如話係呢一句子：你真係好，跟住你就可以加嗰個形容詞落去。例如話係你真係好勇敢啊，你真係好有創意啊。咁咧仲有其他形容詞嘅，例如話係專心、專心、有愛心、有愛心、有耐性、有耐性、有禮貌、有禮貌。好啦，今集就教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有咩廣東話想學嘅話，歡迎你哋繼續留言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